我遇到粗人，亦會捉緊，良心靠你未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arco 鄧柏聰。咁我喺呢個 project 入邊咧就係飾演 Piero 嘅。我自己都好中意Dancing Through Life 呢首歌嘅，即係我覺得呢個 musical 有一首跳舞歌，然後係一個男仔唱，其實識個 tenor 係都會好想自己可以唱到呢首歌咯。其實我都好中意呢個戲嘅，即係我喺香港睇過一次啦，然後喺英國又睇過啦，然後啱啱上年即係出咗電影版我都睇過2-3次，因為個音樂實在太正啦，成件事，咁我所以係好 into 呢個音樂劇。因為我覺得好難得有一個人係對於翻譯一啲外國音樂劇咁有熱誠啦，又有能力啦，又有衝勁啦。咁我覺得當我遇到一啲咁有熱情嘅人咧，我就好想攬住佢，我就 yes， 我哋一齊嚟做一個 project 啦咁樣。因為我自己咧就係 focus 多啲喺演出啊、表演上面啦。對於真係可以有能力可以喺文字上面去咀嚼、去填詞嘅人咧，我係好深表敬畏，所以我覺得如果佢哋有能力，佢哋有呢個才華，請你哋多多做多啲填詞啊、翻譯嘅工作，因為係靠佢哋，我哋先有得演出。